岔路是罪是好，仍賣力去追捕。扭曲規則變數，撕開灰色控訴，感覺裏判入是最領土。感情密布，是幻象在內心的透露。奢求做到，在道義上逆轉的惡報。人藏着秘密情報，計算裏偵測不到，過火一刻感應到，瑣碎證據案情卻被愈合好，似傷口般不能兩道。離情若已沒回報，性格缺失的消耗，程度大概估計到。堅持命數，自我一步，走灰色的領土。今次丁院嘅紅池山一定係佢搞出嚟。佢一次又一次咁樣做，我驚佢真係會變咗個魔警。一係你就安分守己做個副警察，一係你就自動辭職。如果唔係，遲早衰喺我手。高嫂屋企發生兇殺案，佢老公死咗。尋晚仲好地地㗎，點知今朝佢就咁。你講大話！我尋晚一直喺出邊夾住你間屋。你老公同個 model 去開完房之後，我專登 send 咗個偷食嗰啲相俾你睇，跟住你同佢嘈大交，你一定係嬲佢，所以殺咗佢。謙，你講咩啊？冇啊，我冇殺到我老公啊！你以為你唔認就可以呃到我哋嘅咩？你自己睇下呢啲相，啲相全部都係我尋日喺你屋企出邊影嘅。你嬲佢去滾，跟住同佢嘈，所以就殺咗佢。我尋晚係同我老公嗌交，但我冇殺到佢啊！咩？你要信我啊！你冇做過就一定冇事。喂，啲相影到人哋兩公婆嗌交啫，你就唔好一口咬定係佢殺咗錢生啦。咁亦都唔代表佢冇做過啊！唔好拗啦，總之有做過又好，冇做過又好，我哋警方會做嘢，唔係你哋雜誌社嘅責任。化驗報告出咗嚟，死者錢永財，死亡時間係早上6點半至7點半，死因係飲咗含有山埃嘅牛奶，同時驗出牛奶入邊亦都有安眠藥，不過安眠藥嘅成分好少，所以死者係俾山埃毒死嘅。咁死者身上面嗰啲花紅粉染料咧，係一般食用嘅花紅粉，冇毒嘅。咁我哋點用咧？通常攞嚟染紅雞蛋啦。報告入邊亦都講咗，死者係俾2次花紅粉染過。2次，咁即係話個 Jacuzzi 嗰個位就應該唔係兇案嘅第一現場。嚇！點解兇手仲要搞咁多嘢？殺完咗錢生之後，仲要浸到人哋好似成隻紅雞蛋咁嘅？因為人中山埃毒死咧，係會七孔流血嘅。兇手咁樣做好明顯就係想掩飾呢一點。阿李閃亮係嘛？呢個世界有驗屍官嘅，點呃人咧？李閃亮，棒棒。嗱，計我話咧，成單兇案嘅佈局完全唔精緻嘅，兇手極有可能一時衝動殺咗錢生，之後佢自己都好亂，所以亂咁諗方法喺度左冚右冚。咁如果個 Jacuzzi 唔係兇案嘅第一現場，咁錢生會喺邊度遇害？同埋邊度會有咁大缸水可以浸得住佢？浴缸啊！我估錢生係飲咗毒奶之後，準備沖涼瞓覺，所以主人房嘅浴室應該係兇案第一現場。錢太話佢當時喺主人房度，如果兇手搬條屍落樓下，錢太冇可能唔知。仲有，根據錢太嘅口供，話案發當晚所有工人都放晒假，成間屋都係兩公婆喺度，所以唯一解釋錢太就係兇手。太太幾位得㗎啦。我先生嘅死，你哋查到啲乜嘢？我哋掌握咗啲重要嘅線索，推測到阿錢生被殺嘅過程。係啲咩嘅線索啊？喺呢度，呢度只係棄屍嘅地點，並唔係兇案第一現場。哦，係啊。錢太，你梗係冇留意到，喺呢度有一條好明顯被物件拖行過嘅痕跡。係咩？而家科學鑑證好先進嘅，咁明顯嘅痕跡係唔會驗到嘅。所以呢一度並唔係第一兇案現場。
第一兇案現場應該係樓上。鑑證科喺浴缸上面嘅去水位嗰度見到有殘留嘅花紅粉，推斷應該係因為清洗得唔夠徹底而留低。所以錢生咧應該喺呢度首先遇害，然之後再將條屍搬去按摩池嗰度，亦即係話呢度先至係兇案第一現場。移動屍體嘅目的好明顯，有人想故意誤導警方。錢太啊，當時你喺主人房㗎嗬？係。阿錢太，你嘅意思即係話有人潛入嚟殺咗你老公，而你係完全唔知道係嘛？係啊，我嗰晚食咗安眠藥瞓，咁瞓得好冧，咁跟住我哋嗰個防盜俾人整爛咗，咁唔響我咪唔知咯。食咗安眠藥？點解之前落口供嘅時候你冇講過嘅？會唔會係錢太你故意將個防盜系統破壞，目的就係製造有第三者入侵嘅假象？冇，我冇啊。冇你會咁緊張？錢太睇嚟你都係講真話好喎。機票、passport。錢太，如果你真係冇殺人嘅話，點解要咁急住要搭飛機啊？我都希望我嘅推測係錯嘅，但係而家所有環境證供都傾向證明殺死錢生嘅兇手就係錢太嚟。我冇心殺佢㗎，我冇諗過咁樣佢會死㗎。你冇諗過成件事究竟係點樣㗎？我認我嗰晚真係好嬲我老公，我嬲佢啱我話同人傾生意，點知去咗滾。個衰佬同第二個女人去酒店開房嘅相，俾八卦週刊影低咗啊！啲記者仲將啲相 send 俾我，我睇到啲相，我當時好嬲，我仲好傷心啊！我同自己講，都唔係第一次㗎啦，隻眼開隻眼閉咪算咯。但係佢翻到嚟，我始終忍唔住質問佢啊！廢材嚟嘅！我忍夠你啦！出邊啲人話你點樣滾女人，我仲維護你話唔係，啲八婆雜誌亂寫嘅啫。而家個記者啊影咗你啲相啊 send 嚟俾我，話你同你開房啊！聽日全香港個報紙都話我老公出去滾，你有冇理我感受㗎？你奸我一陣就預咗㗎啦！邊個男人唔出去滾啊？話到老婆痴心入騙嗰啲男人啊，唔係因為佢哋忠心啊，因為佢哋冇本事啊！你執到㗎啦！我玩完食翻嚟屋企，我做咩對你唔知？你點解咁樣對我？嘿呀！啲咁嘢！當初你嫁我啊，都係貪我啲錢啫嘛！而家話有錢俾你使㗎，交咁多嘢。10幾年嚟，我一心一意咁對佢，但佢竟然一啲都唔珍惜，仲要威脅我，話要離婚啊！我越諗越嬲，我真係唔想冇咗個老公啊！我好想佢留喺我身邊啊！於是我就諗咗個好傻嘅方法，我喺佢鮮奶裏邊落咗安眠藥，到佢喺浸浴缸嘅時候，安眠藥嘅藥力終於發作，我就趁呢個時候倒咗啲花紅粉喺浴缸裏邊，諗住染到佢成身紅卜卜，短時間內都冇得再去滾。跟住我就喺房度瞌着咗啦。過咗段時間之後，我醒翻，我見到我老公仲未出嚟，於是我就走到去浴室睇下佢。點知我見到佢成個頭浸晒落啲水度，當時我好驚啊！我即刻拉翻佢上嚟，但係我發覺佢已經冇咗呼吸啦。我唔知會搞成咁噶，我錯手殺咗我老公啊！我唔想俾人知道我誤殺咗我自己老公啊！於是，我稍為冷靜之後，就用氈包住佢，將佢移屍到按摩池裏邊，然後再將防盜系統整爛，製造出邊有人入嚟將我老公浸死嘅假象。我哋都識咗好多年咯，如果你當我仲係朋友嘅，你就將件事坦坦白白話俾我聽，我可以同律政處求證。連你都唔信我啊？連你覺得係我殺咗我老公啦？係頭先喺上面講嘢，好似好荒謬，就因為呢10幾年婚姻嘅悲哀，先有咁荒謬嘅事發生啊！我唔明你咁講咩意思？你一直都知我係一個想結婚嘅女人嚟㗎。當初我選擇離開你同永才一齊，因為我知道你根本唔中意受婚姻嘅束縛。佢當時應承我，話同佢嘅前妻離婚，然後娶我。我真係俾佢感動到㗎，咁咪嫁俾佢咯。我知你一定以為我喺度狡辯，我明明係中意嗰個男人嘅錢。我冇咁諗過。你咁諗一啲都唔出奇啊！
連我自己都唔否認呢一點。等我嫁俾佢之後，我真係心一意做一個好老婆，但係可惜啊，我感動唔到佢。佢依然係咁風流，依然出邊都有咁多女人。我一直都喺度忍，直到你朋友send咗啲相俾我，我今次就真真切切要面對我嘅問題。Sorry 啊，我個朋友係做得過分咗啲。我冇心殺佢㗎，我真係冇心㗎。你真係冇做過其他嘢？你唔好呃我。我以前諗住嫁到一個有錢嘅老公，我就會好幸福、好開心。但係如果你而家問我寧願咩都唔要，我真係想要返個老公啫。呢個錢太睇落去，佢啊真係好似以為佢老公係浸死咁。嗱，錯多佢2次，包有料到，乜嘢唔出聲就可以置身事外啊！我覺得落山崖毒死佢老公嘅人唔會係錢太。點解？有新證據啊？直覺，錢太應該冇講大話，佢唔知道杯奶度已經俾人落咗山崖毒。直覺，仲有觀察同埋分析。根據化驗報告，杯奶度同時驗出有山崖毒同埋安眠藥。如果錢太真係要殺佢老公嘅話，咁落山崖咪得咯，使乜多此一舉落埋安眠藥啊？所以喺佢落安眠藥之前，應該有人喺杯奶度落咗山崖毒。咩成分析得好有道理啊！呢個只係推論嚟嘅啫，證據計我話，錢太可能首先喺杯奶度落咗安眠藥，後尾驚整唔死佢老公，於是把心一橫，再加埋山崖落去。當 Sir 講得啱。你講邊邊㗎？咁佢哋兩個確係講得好有道理啊嘛。OK， 而家所有環境證供都指向錢太，我哋可以出窩輪扣留佢48小時。師啊，你扣起阿錢太嘅旅遊證件，俾佢保釋出去。Yes sir。Sir， 你以前話過要公事公辦，唔好有灰色地帶。既然所有環境證供指向錢太，如果你係公正無私嘅，點解今次你唔相信證據，反而相信嗰個女人？就係因為所有證據都好多疑點。嗱，啲鮮奶由製造商去到錢太屋企，中間經過唔少人手，根本就唔知道邊個人喺啲奶度落咗毒。講到尾，因為你對佢仲有私人感情，所以先至會盲目相信佢。我唔知點解釋你先至會明，但我相信佢冇做過。我一定揾到證據證明佢係清白。Sorry， 我去廁所。錢太，你先生嘅死咧，同你有關係嘅咧？我冇嘢講㗎。錢太，究竟係咪你親手殺死你老公？係咪因為錢生佢滾，你好嬲，所以一時衝動殺咗佢？哎呀，錢太，你冇事。錢太，你回應下好嘛？其實係同你有關係嘅咧。喂，你哋有冇搞錯啊？點啊？冇事啊嘛？喂，你哋採訪還採訪嘛？做咩整親人嘅啫？你翻嚟啦，肚唔肚餓啊？啱啱整起個餐蛋麵俾你食先啦。唔食啦，冇胃口。做咩事啊？你唔舒服啊？係啊，個心唔舒服啊。我又做錯咩啊？做咗好錯嘅嘢啊！明明所有環境證供都指向錢太殺咗佢老公，點解你係都要幫住佢啫？分明就係主觀感情，咁仲唔係錯晒？啊！你講嘢啲口吻同阿 Stone 一樣噃。我識咗 Rose 咁多年，我好了解佢，佢絕對唔會殺人㗎。了解？有幾了解啊？你10幾年冇見，可以有幾了解？會唔會係你自己以為自己好了解人咋？我都係以事論事嘅啫，你唔好喊埋啲咁嘅乾燥啦。你估我想喊埋啲咁嘅乾燥嘅咩？我唔想你俾人利用感情咋。咦？你又食人哋嗰啲？咁你嗰啲好食啲啊嘛，
食咗你口水尾，聽晒你話冇咩？口甜舌。喂，你咁識氹人，不如諗下計氹下家姐啊。咩事？咩 Sir 同阿錢太咯，咁家姐同咩 Sir 好地地噶嘛，但係咩 Sir 就好似同阿錢太藕斷絲連，清唔楚咁。誒，放心啦，咩 Sir 唔係啲咁男人嚟嘅。你啲男人梗係幫男人講好説話啦。喂，話時話啦，你有冇同啲前度女友藕斷絲連啊嚇？冇，我自從同咗你一齊之後，我同佢哋已經恩斷義絕㗎啦。你唔中意我做嘅嘢，我一樣都冇做。你叫行東我唔敢行西，你叫我行西唔敢行東，你叫我坐唔啱企，你個企我又唔敢坐。我叫你氹家姐啫嘛，使乜撐到咁遠啊？呢個任務咧就留俾咩 Sir 搞啦，我哋有第二個任務要搞。咩任務啊？就係睇樓。睇樓？食嘢啫嘛，使乜去到咁遠啫？求其邊度食都得啦。呢間餐廳好 special 㗎，啲嘢大嚿到啊，你啃唔落。唔知你噏乜？唔好嬲啦，再嬲唔靚女㗎啦。你唔係諗住用嚿咁嘅嘢嚟氹翻我啊嘛？嗱，如果你啖氣落唔到咧，當咗佢係我，捉住佢嚟攣，揼咁就得㗎啦。我嚟出下氣都好嘛。先唔係我定，先唔係我定，先唔係我定，先唔係我定。我個 dream car， 我係咪發緊夢啊？你係咪送架環保車俾我啊？我好中意啊！你笑即係點啫？係真定唔係啫？你入去試下我咪知咯。哇！點啊？好香新車味啊！俾晒錢㗎啦，車我去邊度又車我啊？香港九龍新界，你話去邊度就去邊度。行得。你哋真係睇咗好多樓盤喎，個個都係靚樓盤嚟㗎喎。家姐，喂，工人仔啊！哇，邊個買樓啊？卡神咯。嗱，你哋有冇諗住住邊區先？要揀幾大嘅先？睇佢中意啦，不過最緊要咧就係有 BB 房，因為有人話想生2個。邊個話同你生啊？唔知醜。使乜怕醜啫？男大當婚，女大當嫁，結婚生仔好正常啊嘛。係啊，結婚生仔咧係需要好多 budget 嘅，咁所以咧我將我自己司機攞咗出嚟，咁嚟緊準備同阿師開個 joint account，咁我同你結咗婚之後咧，我啲錢即係你啲錢，你啲錢咧就都係你啲錢。喂，攞嚟睇下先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多勞多，喂，好多錢喎又。卡神你真係好有誠意。我攞啲嘢飲啊！我對阿師咧係好認真，我希望佢同我喺埋一齊可以得到幸福。如果冇一個好完美嘅 plan 點得咧？所以咧我就 come up with 一個30年嘅計劃。哇，30年，我仲有冇命咧？嗬，Auntie，咁有計劃，阿妹真唔嫁俾你都唔得啦。喂，如果係咁啦，不如喳喳冧拉埋天窗咯！我聽日去揾人擇日子。阿媽，你唔好講到我好似咁急住要嫁先得㗎。你睇下佢個樣，走唔甩㗎啦。況且啊，我好中意自己份工㗎，我想搏多幾年先啊。仲有啊，我唔想爬家姐頭。既然唔想爬家姐頭咧，不如咁啊，兩個一齊搞咯，雙喜臨門啊嘛，係嘛？啊，都好喎，咩 Sir？哦，你唔使咦嘢啦，你始終都要面對呢個問題㗎。嗱，趁住今日咁人齊，媽 ，share 啦，你就老老實實咁回答我，你係咪諗住就咁同阿謙咧住埋一齊咁啊過一世咧嚇？佢冇乜青春㗎啦，冇乜時間嘥㗎。Lily 姐，我對阿 Kim 咧真係認真嘅，唔係玩玩下嘅。唔係玩玩下咪得咯，咁啊攞啲具體行動出嚟得㗎。媽，我哋有分數㗎啦，你等我哋兩個自己慢慢商量啦。嘢啦，我哋攞翻去先。好啊，早唞啊啊，早唞啦。拜拜。你話啦，女生外向啊，真俾人激死啊！經紀陳啊，麻煩你幫我 check 下我哋層樓，如果依家賣出去嘅話，值幾多錢啦？咩話？300萬？喂，你早輪仲話值350㗎？
咁我考慮下先。唔該你。做咩？你要賣樓啊？你寫一間專窿啊？其實阿媽都講得啱嘅，我年紀都唔細啦，都應該為將來打算下。唔通淨係掛住依家開心咩？你都想我哋有將來㗎。人哋卡神就有7位數字積蓄啫，我又冇。我點可以要你委屈嫁俾我呢個窮鬼得啊？有冇錢有乜所謂啫？我知道你係對我真心咪得咯。咁你之前又按咗你阿爸阿媽間屋，為咗幫我贖翻呢一間。我知你錫我，所以我冇乜奢求。其實簡簡單單煮咗茶咪得咯。你唔好睇我好似女強人咁啊！其實我都好少女人㗎，我恨嫁恨生仔嘅。冇靚屋冇 BB 房唔緊要，最緊要就係個老公真心真意對我，我就已經好滿足㗎啦。我腦入邊嗰粒瘤係咪又大咗？喺我心目中係大咗啲嘅。咁係咪真係隨時會冇病？冇錯。做咩唔出聲啊？諗緊乜嘢？我喺度諗緊點樣可以揾多啲錢，或者我學下人投資啊，將來實有機會發達，到時咪可以俾到幸福你。得啦，唔使講啦，我沖。我仔，警察，做咩咁驚青啊？呢度咁早，好少人經過㗎，好似前幾日咁樣，呢度有3波人經過，跟住又發生命案，都唔知係咪同佢有關嘅。你認唔認得嗰個人個樣啊？咁我唔認得喎，嗰個人戴住帽，戴晒口罩咁樣。你啲牛奶每朝都擺喺度㗎？係啊，我哋每一朝都嚟送牛奶嘅。好，唔該晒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 ！Rose，Rose， 好多血啊！我真係好多血啦，好多血啦！唔使驚，紅油嚟嘅，有冇受傷啊？嚟，飲杯熱茶先。唔該。而家有冇見好啲啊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自從永財死咗之後，我成日都瞓唔到，所以每晚都食安眠藥。今朝起身就全身都係紅油啊！邊個咁大整蠱啊？有冇見過人入嚟啊？冇見過喎。唔該晒。啊，係啊！頭先我去沖涼嗰時候咧，有張字條喺我床頭啊。咩事？欠債還錢。你同人有錢銀糾紛啊？唔通係無有兩？無有兩？你指嗰個係啱啱攞完國際慈善家大獎，人人都叫佢大毛生嗰個無有良啊？我老公之前同佢喺越南搞間化工廠，佢佔大份，然後我老公同佢細佬就負責睇住間廠。後尾有一次間廠爆炸，蝕晒本，但佢不停要我哋俾翻佢之前投資落去嗰啲本金啊！呢個無有良啊，改錯名啦，應該叫無良啊，差唔多。做生意嘅嘢梗係有賺有蝕㗎啦，邊有得輸打贏要㗎？我老公為咗呢件事咧，同佢嘈起上嚟，大家仲搞到好唔開心。後尾永財死咗，佢嚟揾我啊！佢叫我還錢，我唔肯，佢就恐嚇我。毛生，我先生生前講得好清楚，話間廠爆炸，我哋啲錢蝕晒㗎啦，我哋冇資金可以再俾你㗎啦。冇錢還啊？
唉，今次把刀啊插落個西瓜度，下次把刀啊兜頭插落呢度啊！有冇錢還？你諗清楚啊！咁佢擺明就係恐嚇啦。我一個寡婦，冇有良有黑社會背景，我可以做到啲乜嘢啊？或者呢個就係我害死我老公嘅報應啦。你唔使咁自責㗎，你老公唔係你害死嘅，佢係俾人喺杯奶度落山街毒死。咁係邊個害死我老公㗎？係咪就係梅好良啊？而家暫時仲查緊，不過落山街同林紅友好有可能同梅有良有關。而家未夠證據，我哋警方做唔到啲乜嘢，但係我會幫你落保備案。你最好咧請個私人保鏢比較安全。我明嘅，作為朋友，我有事你唔會唔理我㗎嗬？阿 Sir， 我出去睇下有冇啲咩線索。朋友一場，幫得我一定幫。咩啊？自從我老公死後，我冇人可以靠噶啦。我而家剩翻你呢個朋友喺上流社會，要有翻個交心嘅朋友，原來好難噶。我咪講咗咯，你有咩事隨時可以 call 我。喂，過嚟沖涼。哇！我講過㗎啦，呢啲機密 file 嚟㗎嘛，唔可以立亂睇㗎。乜前太俾大毛生恐嚇咩？推測嚟嘅啫，未有實質證據。仲使審，梗係佢啦，佢個底大家都知㗎。我都叫咗阿文去越南查下佢間化工廠點解會發生意外。有冇消息啊？原來毛有良叫錢永財買通當地嘅官員，揞住呢單嘢，所有嘢都係大毛生嘅主意。明明係工廠嘅錯，但係將所有責任推晒落啲工人度，等佢哋自己一個崩都唔使賠，正派無論商人。喂，你哋點解會有呢啲料嘅？係有個受害人寫匿名信嚟報料㗎，等我儲多啲料，一次過爆晒嗰啲衰嘢出嚟，等我仲攞咩慈善大獎㗎啦！聽講毛有良問阿錢永財攞翻個投資嘅錢，咁錢永財話冇，所以毛有良就殺咗佢。唔排除呢個可能嘅，不過間工廠咁多受害人，其中一個係兇手都唔定。邊個做嘅都好啦，總之點都要爆晒嗰啲衰嘢出嚟㗎啦，等我身敗名裂。喂，你唔好唔記得毛有良有背景嘅喎，你唔好立亂爆料啊！我有個警察男朋友，我都未驚過。哇！你咁睇得起我，我真係唔知擔心好定開心啊！哎呀，我有啲嘢要講俾你知嘅，聽完之後我唔知你開心定唔開心啦。咩啊？我錫住你個荷包買咗個 Dream Car 啦，下個月開始唔使供啦。架車，我哋好中意嘅喎。我係好中意架車㗎，但係我更加中意你。其實你對我好咧，你送個公仔俾我，我已經好開心㗎啦。唔使啦，我仲供得起嘅，使乜咁快同我慳家啫？唔得，唔得！我警告咗間雜誌社未啊？我哋已經做咗嘢啦，毛生。話俾你聽啊，再亂寫嘢啊，雜誌社接埋佢啊！仲有啊，嗰個錢太啊，還錢未啊？我好好地招呼下佢啊！知道啦，毛生。毛生有係咩？何謂要揾你？出去。兩位 Sir， 有咩幫你哋唔到啊？毛生，我哋知道錢永財生前係同毛生你有生意嘅合作，因為錢銀嘅問題搞到好唔開心，而且最近錢太仲俾人恐嚇。請問毛生你知唔知啊？兩位 Sir， 話俾你聽啊，錢我就冇乜，不過大把嗰隻。我最近仲攞咗咩獎啊？慈善家大獎啊！慈善家大獎啊！我會唔會為咗少少錢恐嚇佢啊？你唔係為錢，咁為面啦係嘛？咁多手下睇你頭，如果俾人知道你連個女人都擺唔平，咁啊好冇面。你兩個有證據咧就拉我，唔好嘥我時間。毛生，
前太俾人恐嚇呢件事已經記錄在案，即係話我哋警方開始留意呢件事。如果你亂嚟嘅，你應該知道後果係咩㗎？阿 Sir， 你講完啦係嘛？我好忙啊。宋鏗，兩位請。咩慈善家喎？沽名釣譽，真係想揼佢啊！冷靜啲，用暴力係解決唔到問題㗎。呢咁嘅無良有錢佬啊，錢永財嘅死擺明同佢有關㗎啦。如果咁都俾佢走啦嗱，我實唔會放過佢嘅。嗱，我知你嫉惡如仇，但係我哋係有法治嘅，我絕對唔容許下屬私下對啲罪犯報仇。我明白啊，唔可以知法犯法啦嘛。毛生，我哋雜誌社一登咗你越南間化工廠發生意外之後，我哋雜誌社就收到恐嚇電話，唔知你對呢件事有咩回應？哇！呢位記者姐姐，你乜周刊㗎你？乜得你啲口吻同嗰兩個阿蛇你一模一樣咁樣嘅？我因住我告你誹謗喎！你真係毛生，你係唔想答啊，定唔敢答啊？係咪你真有事所以唔敢答我？你影夠未啊嚇？喂，唔好影啊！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人哋做採訪啫，使唔使喐手喐腳啊？喂 ，Matt， 救我啊！工人同保鏢都唔見晒啊！我唞唔到氣啊 ！Rose， 咩事啊 ？Rose 喺屋企出咗事，我去睇下佢。你唔好再喺度搞事啦，翻去啦。離晒譜嘅，收到前太一個電話，支箭咁飆咗去，都唔知邊個先至係個女朋友。Kim 姐，你唔好亂咁諗啦，Matt Sir 都係做嘢啫。係咯，Kim 姐你諗太多啦。喂，後面個藍色車咧，成日都跟住我哋。死啦 ，Kim 姐，係咪頭先我哋得罪咗大毛生，所以佢揾人嚟教訓我哋啊？咩啊 ？Kim， 咩事啊？我架車俾人跟緊啊！唔知係咪大毛生派人嚟做嘢咧？我叫你唔好亂咁爆料㗎啦，你又唔聽。你而家去緊邊啊？我翻緊雜誌社啊！我有啲驚啊！你可唔可以過一過嚟啊？我警告過佢，佢唔敢亂嚟㗎，你唔使擔心。阿 Rose 可能有性命危險，我驚佢出事啊！你自己小心啲啦，有咩事 call 我 ，OK？Kim 姐叫到 Matt Sir 撲到嚟護花啦。撲佢撲啊！不過撲去前太嗰度啫。喂，你即刻去前太嗰度睇下咩料啊！好，我哋一定會幫你及實 Matt Sir 同埋前太嘅。嗯。喂，叫你哋去睇下係咪無有良派人去搞前太啊！我對阿 Matt 不知幾有信心，佢唔會做啲對唔住我嘅嘢嘅。Stone 啊，我驚毛生揾人去搞雜誌社啊！你同我上去睇下阿兼啊！唔該晒。你哋係邊個啊？點解我屋企㗎？有人請我出去拍裸照啊，前太。唔知執場食幾多錢咧？唔使驚，前太大把錢啊，俾得起有餘。呢個咪無有良派嚟㗎？你快影完我哋自己 happy 下啦！你唔好行埋嚟啊！救命啊！你嗌啦！你啲工人同個保鏢啊，俾人哋打暈咗㗎啦！隨便啊，隨便啊！你對我啊！警察！咩？ Rose。咩上架車？點啊？係咪？黃 Kim 姐咁信阿 Matt Sir，佢竟然有偷情。男人真係信唔過啊！死啦！拎啲相翻俾 Kim 姐睇啊！你話咧，仲影走啦！唔使驚，冇事噶啦。我好驚啊！好在你及時趕到，但如果唔係，知唔知點算啊？係啊，有咩唔妥啊？使唔使送你去醫院？唔好啊，唔好送我去醫院啊！有啲傳媒知道咧，又話我做新聞噶啦。我諗我唞下冇事噶啦。你坐低。阿蓮，公
公司有冇咩唔妥？有冇3個人上過嚟搞事啊？3個人，嗰個算唔算？阿君啊，我專程嚟同你道歉啊！呢幾日我諗通咗㗎啦，我知道我冇權嬲你，更加冇權干涉你同邊個喺埋一齊。我淨係想你知道，我真係好緊張你。君啊，俾多次機會我啊！楊先生，請我係唔好嚟㗎。我收聲啊！下擺邊啊！大佬啊，有事慢慢講，唔好亂嚟啊！唔對你講，邊條八婆叫許文添？幫我報警！我捉住佢！做咩咁中意亂寫嘢？我斬咗隻手落嚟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來人，回屋！啊！小心啊！我真係好痛㗎！阿星，你點啊？喂，你有冇事啊？你仲顧住我？你背脊流好多血啦！我拖白車。唔該。阿哲，你有冇事？冇。堅姐，你冇事啊嘛？唔使審啊，細個無生做噶啦。堅姐，你傷得重唔重啊？冇乜嘢，醫生話扭親下都走得。唉，避得過呢一劫啊，都避唔過情劫啦。咩情劫？冇啊。係咪有啲咩發生咗？一定有。俾我睇你頭先影咗啲乜嘢？你頭先去到前台嗰度，有冇見到前台係咪有咩危險啊？我哋見到啲乜嘢，咪影咩咯。Kim，你咪受咗傷，有冇事啊？我哋都係翻雜誌社先啊。係。係咪咧？我叫咗你唔好搞嗰個無有良㗎啦。嗱，而家有禍上身啦。你明知我惹禍上身，你仲走咗去？我開到聲要你幫㗎，你都唔理我。我咪同你講咗咯，前太有危險啊！有幾危險啊？使唔使嚟醫院啊？有冇去報警啊？當時得你兩個，你講到件事有幾大都得㗎啦。唔好話你緊張佢多過緊張我。你唔好亂諗嘢啦，定係你真係唔信我啫？啲相話俾我知，你撲到去就為咗同佢攬攬錫錫啊！你叫我點信你啊？Kim，件事唔係你諗咁樣啊！你冷靜啲聽我解釋啦。你可以有 N 咁多個理由去解釋、去狡辯，就等於我叫你同我結婚一樣。你一樣有個 N 咁多個理由去逃避，嗰啲根本就唔係理由。你老實話俾我知，究竟點解你唔想同我結婚？真正嘅理由究竟係乜嘢？我而家俾機會你解釋啊！你出聲啦，你講啦！你唔講，咁我代你講啦，好唔好？呢個就係你講唔出嘅理由。阿星，唔好喐啦！醫生啱幫你輸血連咗針，你扯清傷佢就唔好噶啦。我冇事喎，皮外傷小問題嚟嘅啫。今次為咗救我搞成咁，我心真係過意唔去啊！傻啦，為咗你，就算冇一條命都冇所謂。唔好咁講啦，好彩你及時趕到咋，如果唔係都唔知幾多同事會受傷。我一定唔會放過嗰個無有良。睇下你啊，受咗傷仲過嚟做嘢，而家最緊要咧就好好養傷。我啱就嚟放學啦，我叫買啲日用品過嚟俾你啊！唔好啊，君，我唔想佢擔心啊。仲有，應承我受傷件事咧，唔好同我阿爸阿媽講啊。放心啦，我會幫你睇住佢哋噶。唔該晒。我同你做咩要咁客氣喎？休息下先，我買啲嘢你食啊。我想食艇仔粥、牛脷酥同埋腸粉。有要求添啊！有位受傷咁開胃嘅，我而家去買。唔該晒。哲，
喂，一直都喺度啊？我擔心阿東 Sir 嘅傷勢佢嚴唔嚴重？放心啦，佢硬淨冇事嘅。係咧，你手傷成點啊？少少界傷啫嘛。你話如果頭先如果唔係東 Sir 喺度，後果真係不堪設想。因為淨係靠我真係冇用，我都保。其實邊關你事啫？你冇諗咁多啦。關啊！我頭先喺度一直喺度諗，嗱，我講出嚟你唔好怪我。東 Sir 連自己條命都唔要嚟保護你，我覺得你翻佢身邊係比較適合你嘅。我淨係想你知道，我依然好關心你。知啦。好好保重。你都係，好好照顧自己。我會同朗朗講，佢得閒嚟俾電話我，你都係有需要隨時打嚟。收到消息，有個有錢佬喺酒店俾人謀殺。無有良咩 Sir？就係佢哋兩個發現死者報警㗎。你兩個點樣發現死者㗎？媽咪俾咗個地址我哋，叫我哋上嚟出鐘，我哋咪跟住個地址上嚟咯。一上到嚟就見佢死咗喺度啦，於是咪報警咯。唔關我哋事㗎 Sir。同佢哋攞份口供。Yes Sir。咩 Sir？經初步檢驗，死者應該中咗山埃毒，懷疑人喺酒裏邊落咗毒。我哋山埃，咁咪同錢永財中嘅毒係一樣？Ivan，係，攞啲酒翻去做個詳細嘅化驗。OK。逐段舊情似是遺憾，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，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摯質感。若有天跟你再度走近，如同陌生也不驚震，你的餘生再別要傷心。逐段舊情已是無憾，日夜夜為誰也是緣分，不枉一生間抱着這安慰是命感。若有天因有這段感慨，才珍惜你的所愛，我的離開也是愛。